各位同學早晨，你見到我身後咧，係咪好似一秒去英國咁樣啊？因為咧，我又搬咗 hostel 啦。今次唔係酒店啦 ，hostel 啦。咁咧就係我身後嘅呢一個，我身處呢一個位置咧就叫 Battery Point。其實咧就係喺 Salamanca Market 嘅上面嘅啫，好近嘅。咁呢度最出名嘅咧就係佢其實係一個好有歷史嘅街道，因為你見到佢成條街咧都係好似一啲英式嘅建築物咁樣嘅。好啦，咁今日帶大家去邊度玩咧？大家望係我今日呢一身裝束，哇！我都好少可着到成個咧行山人士咁樣嚇，因為今日咧我就要帶大家去呢一個。我估係呢一個，睇下地圖先。冇錯，應該就係佢啦。我身後呢一個嘅威靈頓山，呢個 Battery Point 咧，其中一個可以做嘅嘢咧，就係佢呢一度有好多特色嘅小 cafe 喺度，諗住買個咖啡。呢個 cafe 咧就係我 book 咗好耐㗎啦，咁啊發現原來佢就係喺我住嘅地方附近。哇！第一件事嚟到咧，我好中意佢呢一啲杯啊！你睇下好得意啊，擰轉頭好有古董嘅味道啊！佢呢一個係好似咧一個7個小矮人咁樣嘅，係咪啊？我好中意，好中意。咁另外咧，我就呢個係 flat white 啦。另外咧，我就嗌咗一個 cake。咁佢就問我，佢話你要 original 定係你要 toast 㗎？跟住我就話cake 都可以再。即係 toast 翻嘅，跟住佢話係啊，我話邊樣好食啊？佢話梗係呢個好食啦。咁我就話咁啊，你幫我toast 水啦嚇。哦，哇，好舒服，好舒服，好舒服，超級舒服啊，大佬！哇，好正啊！佢啲朱古力咧熱到咁啊溶咗㗎，好正，好正啊！喂，試下先。哇，好好。犒賞一下自己啊！唔得意嘅，有種鹹鹹地嘅感覺。佢話呢個係 banana， 我唔知有冇聽錯，但係唔係話好重 banana 味。嚟到碼頭集合，我見咧好多人都喺度等緊上車。唔知係咪就係呢一格咧？因為呢一格都寫住 Wellington 嘅 Explore Bus。原來呢格啊 Grey Line 嘅巴士。好正啊！我上咗嚟呢一個 Wellington Mountain 威靈頓山啊！噔噔噔噔，你知唔知最正嗰個位係咩啊？原來咧我哋係唔使行山㗎，嗰個巴士咧係一嚟咧就直接上到嚟山頂呢一度㗎啦。哇！頭先真係好正，幾個正啦！一嚟就唔使行山啦，第二個正咧，哇！頭先分得好好啊！我其實我好用心咁樣聽啊導遊哥哥講嘢嘅，因為佢一路揸巴士咧，一路會講解嘅。咁我聽到佢就話咧，佢話呢一個山咧，佢話上到嚟咧好凍。其實我而家好凍。佢話因為呢一度咧係離海拔高1200幾米，1271米啊，好似係。你每上100米咧都會凍1度。咁所以咧，今日市區係12度嘅話咧，上到嚟而家咧就係0度。我今日都 OK 嘅，唔係着咗好多衫，但係因為呢件衫夠擋風。咁如果大家上嚟咧，記得要着多幾件衫，哇！越嚟越凍啊！你見到咧係會見到啲雲海咁樣噶。
如果大家咧驚凍嘅話咧，就可以去呢一個嘅觀景台，就唔會吹親噶啦。跟住咧一上到嚟咧，感覺上好似去咗好似世界嘅最尖端，因為好多人都話 Tasmania 係即係點講啊，世界盡頭嘅小島啊，即係啲人咁講啦嚇。喺度留咗陣，要趕住上車啦。我哋喺呢一個山頂咧，淨係有半個鐘嘅時間嘅，咁仲有另一個站要去。呢度喘氣喘得咁犀利，同埋因為高海拔啊，咁啊，但係其實咧呢一個位咧，你見到佢其實360度咧都可以行下嘅。頭先咧有個姐姐咧，佢就話：哎呀，我頭先喺嗰度咧行咗好耐啊，都唔知原來呢邊有咁靚嘅風景睇。哇！原來咧我頭先見到佢有啲人着呢個橙色嘅衫咧，原來佢哋係踩單車，好正啊！點樣可以報到呢啲團啊？哇！呢個 Tasmania Bike Adventure 係有個網址嘅，你睇下佢就係咁樣咧，車啲單車上嚟咯，一定凍到爆啊！咁樣衝落去，哇！我而家都好凍啊！哇！上呢邊咧又有唔同嘅感覺啊！你睇下呢邊咧，主要係海，真係好似仙境一樣啊！ Yeah, this air up here, some of the cleanest in the world because of the UV that gets through. Thin ozone layer and very. 好啦，話咁快咧，又翻嚟碼頭呢一度啦。頭先又啱啱瞓醒啊，咁而家咧我要揾嘢食啦，因為本身咧 mark 咗一間咧係我朋友介紹我嘅一間餐廳。哇！你睇見都好想食噶，但係好可惜啊，因為今日星期一咧，所以佢冇開門啊。我好想同大家去食，唔係應該話我好想去食啊。第一個選擇咧就係我琴日咧已經見到啦，呢度有一個係可以話搭船出去，然後係包個 lunch 嘅，又或者咧我而家可以喺個碼頭嗰度揾間餐廳嚟食。嗱，我就係見到呢一個啊，佢話65蚊，跟住咧就包一個 lunch， 咁咧就可以有呢一啲嘅嘢食，應該就係呢一個船咯嚇。好咯，佢開船咯，揾間餐廳食啦，有機會有時間再嚟呢度食。奶坐低咗啦！呢一個咧，其實佢有啲似係一間 bar 咁樣，我都係碌下咧，因為我好想食啲grill 嘅嘢啊。今日我就見到佢呢一度咧有呢個嘅燒五花腩啊，個樣好似幾唔錯嘅，咁我就揀咗啦。咁啊，另外咧就我見到佢度有食生蠔咁啊，仲可以單點喎，咁我就嗌咗2隻，佢一隻咧就係生蠔嚟嘅，一隻咧就係燒蠔嚟嘅。都好酸，正嘅。呢個係燒嘅就應該冇頭先嗰個咁樣新鮮啦。佢咧就話有一個辣醬，點少少呢個辣醬，少少好啦。都係生蠔正啲嚇，嚟呢度都係食生蠔正啲。哎呦，來啦！我嘅燒五花肉終於嚟啦，超香啊！就咁睇佢呢個皮咧，你見唔見到啊？係嗰啲脆卜卜嘅皮嚟噶，哇，好鬼香啊！跟住另外我仲嗌咗一個椰菜拌菜咁啊，驚啊油膩得滯，咁我可以食下。哇，夠晒命啊！呢一個咁嘅豬皮仔，哇，好馬氣啦！俾你聽下呢聲，聽唔聽到？ASMR 啊！你哋聽唔聽到啦？哇，正，超級香啊！哇！勁有嗰種咧，你喺後花園度 BBQ， 然後即係即場有個師傅燒俾你，燒到咧真係燶燶地、焦地，嗰個肉咧你已經係夠 juicy 噶啦，跟住咧你仲要咬一下呢一個嘅嗰個皮咧，哇！你睇下佢呢個橫切面，你哋見唔見到啊？
去橫切面啊，大佬！哇！我冷靜下，我驚我太過，因為覺得咁激動啊！拍一拍呢一個脆卜卜嘅皮。早晨，今日咧將會係一個非常之長嘅行程啊！就係、我哋會嚟 Tasmania 嘅酒杯灣 Wine Glass Bay 同埋佢哋嘅一個國家公園，係由朝頭早7點去到夜晚6點全日啊！咁而家咧導遊就將我哋放咗喺一個路邊嘅 bakery 啦，佢就話咧我哋要喺度買我哋嘅午餐，因為咧我哋應該係上到去咧係冇嘢食嘅，咁所以咧我好驚啊，買好多。好啦，咁我哋就一齊經歷今日一日啦。咁而家咧，終於我哋嚟到呢一個離荷伯特市大概3個鐘車程嘅菲恩納國家公園。咁啊，而家咧我哋就你見到我哋點解會停咗喺半路嗰度咧？因為我哋就到達呢個國家公園啦，就需要咧去做一個決定。我哋咧到底係揀一個容易嘅路線喺呢一度 hea 下，定係咧辛苦少少，我哋會行上山去一個觀景台，就可以睇到酒杯灣嘅即係高空咁樣望到啦。頭先咧3個鐘嘅車程，我哋好多時候去旅行咧都會覺得哇最緊要睇目的地睇到啲乜嘢，但係頭先3個鐘嘅車程咧，我覺得簡直係一個享受啊！因為咧司機咧佢會播一啲好舒服嘅一啲好似公路嘅音樂啦，跟住之後咧好眼瞓㗎，瞓着咗醒翻又望到出邊好靚嘅風景，又瞓翻又醒翻，咁中途咧又見到好多一啲平時好難得睇到嘅風景，咁所以我今日決定咧，我唔影咁多我個樣啦，我影多啲風景俾大家，我自己咧都想體驗一下。依家開始咧唔好睇咁多我個樣啦嚇。1分鐘就有1分鐘，我哋就到目的地啦！好靚，好靚，好靚！哇！見到我哋爬咗咁高嘅山啊，好靚！我哋終於嚟到呢個酒杯灣啦，好開心啊！大概行咗我唔知啊半個鐘，但係今次咧第一次喺澳洲行山經歷係我人生行山最開心嘅嚇。係唔喺度分享住啊？會流馬尿啊！不過咧，同大家介紹下我身後呢一個嘅酒杯灣啊！聽到酒杯灣，你一定係諗會唔會係去俯瞰啊？就好似一個酒杯咁樣咧？但係原來唔係啊！原來咧佢個故事咧都幾 sad 㗎。係嘛？因為咧即係以前啦，唔知以前到幾時啊？即係捕鯨嘅人咧，捉鯨魚嘅人咧，佢哋咧就會揾一啲灣咧，係好似一個袋咁樣嘅，一個兜咁樣啦。跟住之後咧就會將嗰啲鯨魚咧push 晒去嗰個呢個兜入邊，咁跟住咧，因為佢哋嘅鮮血咧，令到呢一個湖咧就好似係一個即係你諗到啦紅酒咁樣啦，咁所以咧就叫做酒杯灣。Almost there. Yeah. 好靚啊！呢度就係我哋今日食飯嘅地方啦，咁我就喺嗰邊揾個樹蔭食飯啦。
我話俾你聽，有時咧人生就係咁啦。琴日咧着到成身都係嗰啲行山裝，點知唔需要行山。今日真係要行山，我就着咗呢一條咁樣嘅針織褲啊，都唔緊要，都 OK 嘅。即係而家有啲吉落個囉柚。好啦，而家咧就係我哋自由嘅野餐時間，望住呢一個大海。呢個咧係水喉水嚟㗎。Tasmania 係可以飲水喉水，不過就即係唔好隨便飲咯，即係好似譬如有啲廁所嗰啲咧，水喉水未必係可以嘅。咁呢個咧就係頭先喺廁所門口導遊話可以飲嘅。哇！正！哎呀，驚嚟到島啊咩都冇得食，買咗勁多一個包，入邊有3個小包，再加一個披薩包。但係其實我覺得咧，嚟到呢啲地方，你有少少嘢食咧，已經係好開心。我有啲乜嘢咧係點講啊？神來之筆畫龍點睛嘅咧，就係我買咗一支嘅橙汁。哇！喺呢一個環境啊，可以飲橙汁啊，即係你話幸唔幸福啊？係嘛？你話要我喺啲高級餐廳食海鮮拼盤開心啲，定係喺呢一個環境食呢一個嘅包開心啲？係諗都唔使諗，一定係食呢一個包煙肉蛋包。佢個蛋係蛋沙律嚟，望住呢個海咧，令我諗起之前去南法嘅時候咧，見到一個海好靚，但我完全冇準備泳衣，跟住但係我真係覺得一定要喺嗰度游水，咁我就真係除咗啲衫，即係唔係裸泳啊，除咗啲衫啦，跟住就不顧一切咁樣跳落海，好嘅。唔好淨係我睇呢個風景啊！你望住我睇呢個風景啊！好似今日咧，我覺得咧，令到人咧放低好多執着。好似行山咧，其實我每一次行山，我都會覺得，哇！行山係一樣咁開心嘅嘢，可以睇到咁靚嘅風景。雖然過程係好辛苦，但係其實過程都一路睇到啲風景。你喺下邊，你會睇到可能低啲。喺上面又再睇高啲，再上到去又再睇高啲。但係點解咧，成日都會好少去行山咧？即係我就諗起咧，以往去行山嘅經歷咧，成日都好似話做老鼠屎咁樣。次次同朋友行山咧，都係要人哋等啦。咁啊，人哋等唔到咧，就話你行先啦。咁啊，跟住自己就辛辛苦苦喺後邊追到咧，淨係得個攰字，淨係得個頂落去啦，根本係享受唔到風光嘅行山啊！你着對 Converse 行山啊，唔係嘛？啊，你着呢個褲行山唔係嘛？咁啊，好多時候咧，即係我都冇啲好啱身嘅運動褲，所以咧真係求其着，後期着上面，求其着下面，好似就成日行山就做咩都錯咁樣。其實今日嚟呢度行山咧，同平時好唔一樣，就係你見到嘅咧，唔係我哋平時慣見到嘅，即係行山友，好多咧都係上咗年紀嘅係咪知個公公婆婆上咗年紀嘅夫妻啦，即係可能佢哋都係着普通短袖衫，着條扯布褲，咁有啲可能着個涼鞋咁樣。但係我覺得有時候就係見到佢哋會覺得有時候都唔一定要所有嘢都要去到咁 strict 嘅。好似今日咧，我覺得好舒服嘅位就係我哋個街咧，佢係真係行幾步等一等，行幾步等一等。特別係我哋今次咧，我啦，跟住有2對都係比較可能上咗年紀嘅，大家咧，你等我啊，我又等下你啊，哎呀，我見到你唞緊啊，我又乘機唞下，因為有時候咧見到話你原來成班人等緊啊，唔緊要啊，因為等你咧，我哋先可以有得唞咋，即係我就覺得成個氣氛都係好開心咯，所以真係好多謝呢一個導遊。
朋友仔，哇！幸福咧就係嚟得咁突然啊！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叫做 Devil Corner， 距離頭先咧我哋去完燈塔啦，跟住我以為係回程翻屋企啊，即係翻去Holborn。點知我再睇翻咧有一個行程係去呢個咩魔鬼乜嘟嘟，咁我以為咧都係睇啲天然嘢啊，又點知咧？嚟到呢一個咧，原來係釀酒廠嚟噶，所以話咧唔做功課都有唔做功課嘅好處啊！最重要咧係釀酒廠唔係淨係可以釀酒啊，佢居然有得食生蠔啊！我真係超開心啊！因為琴日咧喺餐廳度食嗰個7蚊一隻，我係超後悔嗰陣喺 Bruny Island 度食得多，我喺度揾邊度有得食啊！全部都係好遠啊！點知呢一站咧就有得食啊！仲要係呢度咩16澳元6隻，即刻食喎！哇！呢個最大嘅，我食個最大先。好幸福啊！好幸福啊！嚟啦！哎呀！哇！我平常咧真係喺餐廳，我未必會話好熱衷食生蠔噶，但係因為咧呢一度嘅生蠔真係哇好鬼鮮啊，大佬！跟住另外咧，我見到佢呢度有得買呢一度 Made in Tasmania 嘅一個飲品，係我上次買嗰個 Honey 嘅 Leatherwood 嘅，嚟試下呢一個 Cheers。淡嘅蜜糖味啊！我中意。今日呢一個團咧，我覺得都幾豐富啊！報就記得好似700幾蚊啦。我呢啲唔識揸車嘅人咧，今日都算係體驗到即係嗰啲叫咩 road trip 嘅樂趣啊！之前咧成日都冇話好大動力去澳洲，就係覺得唉，我又唔識揸車，好多地方都去唔到。的確揸車咧係會便利好多，但係唔代表唔識揸車係玩唔到嘅嚇。參加呢啲唔同嘅 day tour 咧，都可以見到好多靚嘢㗎。特別中意呢啲 day tour 係可以識到好多唔同嘅朋友仔嘅。好啦，我哋翻去城市啊，我哋上車瞓覺啦。好啊，同大家嚟個一鏡到底嘅 room tour。哇！即係呢個門口啊，都夠晒有 feel 啦。睇下仲有啲咁嘅靚花，唔知呢啲咧係咪就叫做 Victoria 式嘅屋企咧？我都唔知啊。好啦，打開門，哇！哎呀！首先大家咧就可以行過嚟呢一度係 check in reception 嘅位置，長期都冇人嘅阿老細咧，你叫佢咧呼喚佢咧，佢就會走出嚟噶啦。佢呢一個咧，我發現佢係一個真正嘅取暖嘅暖爐嚟噶。我哋嚟到呢一個公共空間嘅位置啦。咁我咧就係喺呢一度剪片啊成。好，跟住落嚟咧就係廚房嘅位置啦。我咧就冇喺呢度煮嘢，但係咧好多人都喺度煮嘢嘅。咁所以我就諗應該都係真係可以煮到嘢嘅。特別咧好想同大家分享下佢呢個熱水煲咧，哇！真係好有 feel，我從來未見過咁樣係夾咗一套喎。行路真係要好細聲啊，特別夜晚嘅時候咧，嘣嘣嘣。好啦，咁我哋而家咧一齊上去樓上上房呢個位置咧，佢係有超級多間房嘅，係咪好似入咗去博物館咁樣樣啊？噔噔，呢個就係咧我成個 hostel 最中意嘅位啊！當初就係因為佢而 book 噶啦，喺呢一個嘅露台咁樣望出去，哇！就係呢一個嘅威靈頓山啊！亦都咁啱得咁巧咧，今次我住嘅房就係喺呢一個走廊經過。噔噔噔噔，咁啱冇人，所以呢個變咗我工作台。噔噔，其實咧佢開晒窗咧，應該係好靚噶，因為佢好似呢度咧，呢個我開嘅，佢係望住對面嗰啲好英式嗰啲屋咧。但係因為一開咧係超級曬，佢呢度咧係西斜嗰種曬嘅，所以係會好得人驚嚇。因為我啱啱咧好臨時地咧 book 咗聽日去一個 tour，就係去嗰個 Port Arthur， 我對呢度熱愛啊！我好想去晒呢度所有 tour，但係咧我就發現，因為我聽日咧就會 check out 呢一間酒店啦。
hostel 啦。咁啊，我就冇喺呢一個區度食過呢度嘅嘢。咁我頭先出嚟行下嘅時候咧，咁啊發現其實佢呢一度咧係有好多呢一啲咁樣嘅特色嘅小酒館咁樣啦。咁啊，其中一間咧就係我都有嘅觀眾推介啊，佢就係呢一間我身後嘅呢一間1994年開嘅意大利餐廳。我朋友仔就話你唔 book 嘅話咧，應該都好難食到。咁啊，我就好啦，試下啦。我話 excuse me，I didn't make any booking。跟住佢就話 sorry， 我哋下一張台已經唔知8點幾多。我話我可以喎，咁我咧就留咗個位啊，轉頭就翻嚟呢度食。我啱出嚟嘅時候咧，咁又有兩公婆，佢就話好啊，有人出嚟啊，咁啊我哋有位可以坐啦。跟住我就話唔好意思啊，我係未食嘢㗎，因為我冇 book 位啊。跟住佢就話要 book 位㗎，we make 我哋個 booking 咧 2 weeks ago。今日食到係非常之幸運，你睇下。啊，咁喺街角一個咁有味道嘅餐廳，唔就係咁噶啦，失去咗先識珍惜。聽日要 check out 先嚟散步，日日喺度都唔過嚟，即係行下啦。呢一間嘢，好鬼靚啊！坐低咗啦，幸福的我坐咗喺一個小角落嘅位置。而家咧係個背後就係呢個老闆佢嘅相片牆，所以咧我食完呢餐飯，你哋應該會記得佢係咩樣㗎啦。咁呢一間餐廳咧，佢個老闆咧就當然係意大利人啦。咁啊，你從佢嘅相咧，你已經感受到佢哋對生活好有熱情嘅一個人啊。我頭先諗下咧，佢呢間鋪頭話1994年開，即係講緊咧，其實真係同我差唔多大咯。一睇佢樣咧，哇，都不同凡響啊，係嘛？好似熱辣辣。好鬆軟咁啊，唔中意脆卜卜。哇！嚟咗啦，我個主菜。佢呢度咧，你可以揀大份同埋細份，因為我睇相咧，多數啲人好似好細份咁啊，咁所以我就嗌咗個大份啦。我覺得係合理嘅份量啦嚇。一上台咧，我已經見到應該係我中意食嗰種硬嗰種咧，即係你硬嗰種咧，你先會感受到佢好即係好手工做噶嘛。我就係中意啲咩手工做嘅 feel 啊。佢個奶油味好重，哇！真係見到佢下邊嗰啲 cream 啊幾咁濃郁啊，跟住再揼埋啲芝士。我會話佢唔係一種你食落口然後覺得自己會整到嘅味道咯。我中意佢個咬口會係我會掛住嘅一個味道嚟㗎，即係食到嗰種麵粉一層嗰種感覺啊！最後嗌咗呢一個 cream brulee， 我本身咧都好中意食 cream brulee嘅，再加埋我見到佢個雪糕咧係佢哋 homemade 嘅開心果雪糕 Pistachio， 咁我就一定要嗌呢一個啦。個焦糖，如果呢個時候咧可以飲杯茶就更加正。大家睇下出到嚟咧，真係黑掹掹一片㗎，唔係同你講笑啊！但係呢一間餐廳咧，就係黑暗中嘅螢火蟲啦。跟住落嚟就帶大家去一個威士忌品酒之旅。呢一間 Old Campton 威士忌釀酒廠係喺一個1840年代起嘅豪宅入面㗎，淨係嚟參觀啊都夠晒 feel。咁啊，靚仔嘅導遊哥哥咧就帶我了解咗佢哋成個釀酒嘅過程啦，同埋見識咗佢哋傳統嘅銅壺蒸餾器，即係飲下比較下落嚟咧，都揾到自己中意嘅味㗎。同埋最正咧就可以整一支我專屬嘅 whisky 帶翻屋企。How long can I keep this?
平時譬如你可樂心喺個樽入邊咧，你擺1日就唔可以飲噶啦。咁我就本住呢個心咁問佢，佢話可以擺永遠嘅，即係你可以擺呢個樽可以擺永遠。大家幫我記住，我就喺呢個桶嗰度咧斟咗200ml嘅呢個酒，呢個酒叫做 Muscat。如果大家咧下次嚟呢一個嘅酒莊，你哋整咗呢一個酒，影張相話俾我知啊！大家擁有同一個酒啊，有意思有意思啊！醉啦，我醉啦，60幾%啊！因為我自己唔係一個飲酒嘅人咧，所以我就唔知飲完即係點為之好啊！即係我諗佢哋嗰個享受咧，就係你會慢慢嗒嗰嗰點嗰啲酒。跟住咧，感受佢喺個口腔嗰度咧，會散發住啲咩味出嚟，然後咧你再吞落去嗰下咧，哇！有一種好似火燒咁樣嘅感覺，成嗰個過程咧係好點講啊，好咁樣，好令人哋好迷暈，但係咧同時又好放鬆咁樣嘅63%，掂啊！雖然永遠呢啲 tour 咧，我都聽得明一啲，聽唔明一啲，但係咧，你接觸咗少少咧，你翻到去自己，譬如上網睇啊乜鬼嘢，你就會更加有興趣，然後你就會諗翻係，我當時試咗呢樣嘢，原來係咁樣嘅原因嘅咁樣。好，試下呢1-2款係我頭先哥哥仔阿 Craig 佢最愛嘅。我剪片嘅時候睇翻，我當時一定係醉咗。明明我都唔識飲嘅，但係咧我發表咗勁多偉論。如果大家對 whisky 有興趣，都好建議大家嚟玩嘅。咁啊，同埋佢呢度有一間 cafe 仔，我咧食咗個漢堡包都唔錯㗎。喺影片最後咧，呢一間酒廠咧有一個我好深刻嘅地方，大家睇埋落去咧你就知道㗎啦。頭先咧一入到嚟咧，覺得好似嚟咗個博物館咁樣啊！佢呢一啲咧，亦相信係一啲即係好似舊 theatre 嘅一啲凳啦。因為呢一個位咧，我一睇應該就係喺呢一度試酒啦。咁跟住之後咧，我要帶大家睇另一個景點。呢個景點咧，真係咧，我真係超興奮嚇！唔好以為係公園啊，喺呢一邊，大家睇下，我人生去過最靚嘅洗手間。佢呢個洗手間係洗手間嚟㗎，係有個火爐啊，有呢個剩啊，跟住我都唔係幾好意思啊。跟住最正咧就係我喺好驚嘆嘅時候，頭先嗰個老伯伯咧，佢同我講。我啱啱去咗一個我呢世人去過最靚嘅廁所，跟住我話我知你講咩。今日非常之滿足，旅行咧就係咁啦。吃喝玩樂啦，朝頭早，跟住咧有少少探險啦，最後咧接觸一啲平時唔會接觸到嘅新嘢。今日非常之滿足。